Hello， 大家好，今日咧同大家介紹一個檸檬煎軟雞，主要嘅材料有，首先咧，我哋今日要用2個檸檬，我就用一啲咧專洗蔬果同蔬菜嘅清潔劑去洗乾淨嘅檸檬先，跟住就將佢個皮咧刨咗出嚟，因為咧一陣間咧我哋攞嚟切絲一齊煮嘅，咁所以咧喺清潔嗰方面咧，我哋要做足功夫啦。大部分嘅皮咧都可以用得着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就慢慢將佢披出嚟啦。披咗出嚟嘅皮咧，我哋就檢查一下，如果仲有好多白色嘅肉喺度咧，我哋都片走埋佢，因為咧嗰啲部分咧會好苦嘅。我哋跟住就將佢咧切成幼絲，盡量咧將所有嘅皮咧我哋都切咗出嚟，然後跟住將佢切成差唔多等份嘅幼絲，擺喺旁邊備用。其實今次咧，我都需要將部分嘅檸檬皮咧，將佢刨成蓉嘅。我咧就將個次序調轉咗，但係如果你要做嘅時候咧，就先磨蓉，然後跟住先披成塊皮出嚟切絲，就會比較好啦。再落嚟，我哋就將剩低落嚟嘅檸檬咧，開邊切成2半，跟住咧就去榨汁。咁你可以用榨汁器又得啦，又或者可以好似我咁咧，隨手攞個匙羹出嚟咧，就可以方便榨到啲檸檬汁噶啦。榨好晒啲檸檬汁，隔咗啲核咧，我哋又係擺喺旁邊備用。跟住我哋就用一隻雞蛋，我哋淨係需要用蛋白嘅啫，咁所以就隔翻呢一個蛋黃出嚟，將佢分好之後，又係擺喺旁邊備用。跟住我哋就處理啲雞扒咯。今次我用咗咧係無激素嘅雞扒，我哋將佢起皮啦。然後斜切，將佢咧切成厚片，將所有嘅雞扒咧都係咁樣做法。如果你喜歡咧食雞皮嘅話咧，可以保留翻佢嘅。但係咧，我想健康啲，咁所以咧雞皮咧我就起咗佢。最重要喺調味之前咧，記得咧就用廚房紙去索乾水分，等佢容易啲入味。跟住我今次用嘅調味料咧，盡量會少啲，我就落啲鹽啦，同埋落一啲薑汁，落去撈勻之後，跟住咧就可以加多少少嘅生抽，撈勻之後醃佢大約半個鐘頭。最後我哋落埋咧剛才隔咗出嚟嘅蛋白。做好晒呢啲準備之後，醃完啲雞扒啦，我哋咧就將佢染上生粉，將所有嘅雞扒咧，將佢打滿晒生粉，擺喺旁邊備用。今次咧，我哋咧會用半煎炸嘅方式去煮熟啲雞扒。我哋就先加油啦，然後跟住咧就可以油熱咗之後，我哋就放雞扒落去煎啦。我哋平均咁樣放上啲雞扒之後，記得唔好急住咁樣去翻動佢。煎完一邊，見到佢開始硬身啦，我哋就將佢反轉另外一邊。我咧就比較中意咧用筷子去煎，因為咧你容易啲實質咁樣感受到佢個軟硬度。見到佢已經開始轉硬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將佢反去另外一邊。如是者將所有嘅雞扒咧煎到兩邊咧都係微微嘅金黃色，已經完全硬脆身啦。我哋就可以將佢逐一咧拎上嚟，用吸油紙咧吸乾佢啲油啦。跟住我哋就用另外一個不鏽鋼嘅鑊啦，或者煲仔啦去煮汁，因為咧呢個汁係酸嘅，咁用呢一類型嘅器具咧會比較理想。我哋就將之前嘅檸檬汁同埋檸檬切咗絲嘅皮咧，我哋就將佢擺落去一齊煮。糖嘅份量咧大約係4至到5茶匙，因為我用咧係阿樂酮糖嚟㗎，因為佢係零熱量同埋零升糖啊，咁所以比較健康。但係用嘅份量咧會輕輕多一啲，但係都完全冇壓力，唔需要擔心啊嘛。校好晒個味之後，跟住我哋就可以用生粉水埋芡，去到一定嘅結度咧，咁就完成㗎啦。如果你中意咧，佢啲顏色靚啲，你可以用正話咧分咗出嚟嘅嗰個蛋黃，慢慢咁加落去，咁佢咧就會有做到好似吉士粉咁樣嘅效果。但係我想更加健康啲啦，同埋我有個客人咧，佢唔可以咧食蛋黃嘅，咁所以我今次就冇加到啦。校啱咗個結度之後，就可以將雞扒回鑊，咁就完成㗎啦。
呢一個好好味而且好健康嘅檸檬煎軟雞，一定咧啱你口味啫。記得幫我分享俾多啲嘅朋友一齊追蹤我嘅專頁啊！多謝你哋，拜拜。